家我哋喺羅湖口岸啊，大嶼30米香港電郵出發我哋嘅汕尾。我哋中午12點到達餐廳，午餐有蝦、粉絲蒸生蠔、蠔仔烙、馬鮫魚丸，少不了我哋嘅白切雞。呢次嘅海鮮餐嘅話，大家食得都非常之開心啊！依家到咗我哋汕尾嘅風車島。風車島三面環海，因為呢度起咗有50米高嘅風力發電車而聞名噶。呢度嘅風車、沙灘同埋藍天白雲共同構成愛琴海風格嘅風景啊！所以到咗夏日嘅話，呢度遊客都係爆晒棚噶。我哋嘅晚餐有潮州滷水鵝同埋白切雞，當然少不了我哋嘅鮑魚、海鮮等等嘅名菜啊！等住大家嚟食嘅吓，菜品呢都係非常之豐富嘅。食完晚餐，我哋仲去到當地嘅步行街參觀遊覽呀。依家到咗我哋汕尾嘅二馬路步行街呢度，步行街呢度係非常之多嘢食嘅，唔單止有生煙、零食、飲品、小炒，各種嘅小食啊，呢邊全部都可以揾得到吓。跟隨我嘅鏡頭呢度一齊睇一睇。